Hello， 手皮有發咗，我係 CDFI。我係 Laura。我哋今次終於要下定決心去睇九龍城寨。所以其實我哋今次去邊啊？我哋今次梗係去睇九龍城寨啦。啊，真係去睇九龍城寨。冇錯，我哋而家又去睇九龍城寨。喂，你個篋喎喂！睇九龍城寨要帶篋嘅咩？我哋終於要開始我哋嘅日本之行。講咗幾耐話？講咗3年、4年。咁我哋依家去睇城寨先。城寨唔輪到我哋亂嚟啊！去極限你啊！哇！見唔見到嗰碗啊？城寨出名嘅叉燒飯。係咪要行入去影張相先會過癮啲咧？好似係。咁啊，等你埋位啦！你見唔見到上面嗰部電視機？真係 CRT 嚟喎！哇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 ！OK，我哋準備行去第二個場景啊！呢度賣嗰個面具嗰度啊，有啊，呢個啊，有個餅糖，咁有冇嗰個面具？有喎。係咪啊？嗰堆係咪？係喎，有嗰幾個面具咯。你影成點啊，大師？大師唔使咁樣喎，隻腳，喂，隻腳扎行個馬先可以。我哋依家係時候要做個普查啦，到底機場嘅七仔會貴幾多錢？因為我想買水飲，其實幾良心，只係14蚊，係貴幾蚊啫 ，OK 嘅，is OK。會錢20蚊咧？本集嘅重點，我哋係大灣區航空。冇錢啊！冇錢坐國泰。見唔見到我哋上好盤子？人哋係瓷器咯，嗰啲係咪盤子先？咁佢係咪有磁力㗎？咁係咪我哋先？瓷器唔係下。哇！好凍。喂，唔係26度咩？呢度終於嚟到咗呢個揾 Skyliner 攞飛嘅地方啦！係俾大家睇下呢個傻仔，第二個傻仔揾個 Skyliner 揾咗唔知幾耐，人哋寫咁大個列車寫喺嗰度。OK，我哋入去攞飛。佢嘅眼神幾咁惆悵，佢就喺度望住個窗出邊，唔知佢做乜嘅。喂，佢發現咗我添。要嚟嘅始終都係要嚟，我哋成功到咗秋月，但係我哋依家係要返酒店先。哇，好油啊，好油啊！係蔚藍檔案，我哋依家係仲喺前往緊呢個酒店嘅遠征嗰度，跟住呢個人已經喺度開食緊啦，黐線，大癲，直接扯咗成條腸。佢話佢每次去日本都起碼要食一條。我哋嘅 7-Eleven 嘅第一餐，好啊，繼續我哋長征啊！我哋仲要行多10分鐘。我哋今次嘅導遊喺前邊。導人向善咯，呢個係。嗱，我哋擺完行李就整個 room tour 啊，跟住我哋就可以食晚餐啊，耶！點解咁嘅？點解行喺呢度個風格咁日本嘅？因為呢度係日本。啊，係咩？哦，唔好意思啊。你睇下前面嗰個已經離我哋而去啦，我哋越行越快啦，佢已經開始。雖然見到有個自動販賣機，好想買嘢飲，但係佢淨係收1000yen，我哋得1萬yen，哈哈笑死。仲要唔收西瓜卡？誒，到啦！哇，個門面咁 deluxe 嘅。幾經辛苦，終於開始食晚餐啦！空肚飲酒。聽得明？好大
大個口啊！黐線，已經唔知道自己食咗第幾塊牛線啦，已經犧牲咗幾多隻牛，一隻牛係得一條脷嘅啫，一煮佢就縮㗎啦。係，仲有呢個肉壽司啊！喂，呢嚿嘢係要生食。睇下我哋今晚個廁所係邊個爭？喂，邊個勇者食先啊？嚟一齊啊！沒事的。加少少薑先，加少少葱先。嚟啊喂，歷史性嘅第一啖，OK 喎。唔好同我爭廁所。嗯，有個。